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洞悉市場規律。我哋先望個1小時圖先。望翻禮拜一開市之後啦，首先佢係上翻去之前個阻力位4245嘅。咁你會見到佢篤穿咗少少之後呢，就喺度出現咗一個小型嘅上行震盪啦。震完之後又爆翻落嚟。咁但係最後呢，佢就冇踩住呢一個波段618前頂呢個位4193呢個位呢，彈上去延續呢一個升勢，而係大力跌穿呢一個範圍，係啦。咁但係留意翻，佢跌穿咗呢一個支持位啦，但係佢又未破到嗰個小時圖嘅上升結構。小時圖上升結構係呢一個位啦，呢一個係大約4152左右，係啦。呢一個你見到嗱，4小時圖可能會明顯少少嘅。你會見到最後上到去高位嘅話呢，係由呢一度開始發力上去嘅。係啦，呢個陰燭之針4152係啦，佢係未跌穿嘅。咁嚟到呢一個位之後呢，跟住你又見到佢有動能又抽翻上去。咁其實而家好簡單啦，佢係夾咗喺呢一個位震啦。咁兼且禮拜五喺數據公佈之後呢，本身呢佢就再挑戰多一次呢一個4250呢一個範圍。咁但係最後數據公佈完之後呢，佢又有動能又爆翻落嚟啦。咁收市之前其實好明顯係有一段好勁嘅動能啦，一支大陰燭啦，1小時圖睇又係，15分鐘圖睇又係，咁一嘢插翻落嚟。咁而家個震盪範圍呢，就喺呢一個位嘅，係啦。咁另外睇翻細少少啦，你會見到佢係一個下行嘅震盪，升穿咗之後呢，跟住冇延續啦，然之後大力又入翻落嚟呢一個下行震盪。咁下個禮拜呢，其實較大機會呢，佢可能會變一個橫行先，係啦。咁但係你要睇翻前面，佢其實係個底不斷咁推緊上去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話細圖想做交易嘅話呢，其實我會傾向可能喺呢條 trend line 啦。呢個底呢條線或者呢啲位，睇下會唔會有動能反彈啦。咁但係如果喺呢條 trend line 上面出1分鐘圖嘅反彈嘅話呢，咁你睇翻夠唔夠位做啦？因為佢上面呢一度呢，又好明顯有個阻力喺度嘅，係啦，佢係回測咗一下，然後落嚟嘅。咁如果佢可能嚟到呢度彈嘅話呢，你睇翻呢啲位夠唔夠空間俾你做倉咯？最好佢就落翻嚟呢個前底，係啦，呢個急跌急升嘅前底4163係啦，左緊呢個位。呢個位如果出到反彈嘅話呢，咁我會傾向當一個橫行咁做嘅，係啦。咁睇下可唔可以上翻去橫頂，因為而家呢，喺呢個小時圖、1小時圖或者4小時圖啦，你會見到其實佢係一個收窄三角升穿咗之後回測咗一下上嚟，咁但係又俾呢一個阻力 block 住咗，而家喺呢一個範圍震嘅，係啦。咁震完之後，咁傾向上面定話傾向下面嘅話呢，咁當然睇翻佢呢一個形狀三角爆完之後上去，咁正常傾向繼續向上行，挑戰上面呢一關。兼且呢一個阻力位呢，雖然佢係升穿又落翻嚟，但係其實都係叫做升穿咗嘅，係啦。個阻力其實有機會係已經打破咗噶啦，咁只不過佢要回翻心，可能震完之後再揀邊嘅啫。係啦，咁但係向上向下都好啦。咁其實最主要你都係喺翻啲關鍵位嗰度部署。暫時嚟講嘅話呢，其實都係一定係傾向用細圖1分鐘5分鐘去試㗎啦。咁我會傾向喺呢一個黑線啦，4164、4163呢啲位啦，喺度等啦。咁另外，若果佢開市之後係回翻向上先嘅話呢，咁去翻震盪頂高位呢啲市咯。因為震盪你最佳嘅做法都係去翻震盪頂底嗰度等機會嘅，就唔好喺啲震盪中間嗰度出手，因為好容易瀨嘢嘅，係啦。同埋斜線，其實若果你話斜線同埋呢個黑線嘅話，我一定係揀黑線呢度等機會㗎啦。因為斜線嘅話，其實你可能畫歪少少呢個位已經唔同咗嘅，係啦。同埋好多時你喺斜線呢啲位呢，你見到佢有力反彈，但係嗰個反彈嘅動能尷尬嘅話呢，其實有機會可能被呢一個波段延伸咁樣一路推爆翻，然後跌翻落嚟，係啦。所以如果你話應該話我話嘅話呢，即係我覺得嘅話呢，我會傾向喺黑線呢啲位去等機會會安全啲。咁另外講翻，若果佢下個禮拜呢度延續落嚟啦，
然之後最後呢係有力跌穿呢一個4153呢一個位嘅話呢，呢一個就係頭先所講小時圖嘅上升結構啦。咁如果呢個位係跌穿咗嘅話呢，咁就之後係下一關嘅啦。咁啊，可能去翻呢一個三角形嘅中線呢個位4100係啦。咁睇下到時有冇力穿啦，定話可能嚟到呢一度真係反彈翻上去，然之後做一個橫行係啦。咁如果係橫行市嘅話，咁就細圖啦，1分鐘、5分鐘喺呢啲頂底嘅範圍嗰度揾機會啦。咁啊，望望上個禮拜有冇啲咩較明顯少少嘅機會啦。咁啊，睇翻禮拜一開市之後呢，係啦，上個禮拜講過就話價格未到呢個前面嘅阻力之前，若果回翻落嚟呢啲位嘅話呢，1分鐘、5分鐘睇下有冇機會啦。咁但係最後佢一開始就直接上咗去。咁上咗去嘅話呢，咁啊望翻成段動能，你用1小時圖睇嘅話，你見到啲陽燭係連續性咁樣對上去啦，即係有力啦。簡單講，有力嘅話，咁之前講過好多次啦。你要向下做翻嘅話呢，因為你見到有段反彈嘅動能呢，係收復咗呢一個升段嘅大盤啦，或者係可能震盪完之後有力下破。咁你就可以向下試嘅，咁但係向下試嘅話呢，你都係當一個上升嘅回調或者一個震盪咁樣做住先，即係你嗰個止賺位唔好望咁遠啦。咁喺禮拜二嘅朝頭早係啦，咁你會見到佢呢度做咗個上行震盪之後呢，有力爆咗落嚟係啦。咁啊爆咗落嚟之後，咁啊當然係留意翻嗰個震盪底部啦。係啦，呢度亦都有一個明顯嘅發力位。咁第一下上嚟嘅話呢，你會見到個動能係比較強啦，同埋你都見唔到有啲咩618靚位可以俾你掛到盤嘅。咁但係呢，佢第二下呢，2點嘅時候啦，係啦，5分鐘圖再出多一段明顯嘅動能打落嚟，係啦，咁啊變咗一個雙頂。咁啊雙頂跟住就618。係啦，618又係前底呢啲範圍啦。咁啊，如果係要試嘅話，就直接掛盤試。咁但係你嗰個目標呢，你就唔好望咁遠，就諗住可能一嘢就打翻落去個三角底啊、三角中線啊嗰啲。因為之前講過呢一個位其實本身都靚㗎嘛，只不過你有個阻力喺度，所以你又唔會喺呢啲位嗰度直接掛盤向上做。咁所以如果價格你係細圖做翻落嚟嘅話呢，呢啲大位呢，你可能係食晒，或者你都係食多㗎啦，你就唔會食少少諗住搏佢打穿咯。係啦，呢一個係4193咯，係啦。咁啊嚟到呢啲範圍，你可能自己做倉位管理啦。咁就另外喺禮拜三尾盤，禮拜三尾盤11點啊10點半左右啦。咁啊5分鐘圖嚟嘅。咁啊呢度呢就打咗個雙頂嘅。咁啊係啦10點半嘅時候呢，見到係有連續嘅大陰燭跌穿呢一個頸線位。咁啱呢，你睇翻啊，第一啦，呢一度係一個大圖嘅阻力位啦，4245呢一個位之前講過嘅。咁而且佢亦都係做咗一個行震盪嘅範圍做咗出嚟㗎啦。咁你會見到，因為你呢個行震盪呢，你1小時圖可能睇唔到嘅。你15分鐘圖呢，你又可能用呢隻腳呢，你覺得咦會唔會有啲夾硬嚟呢？咁但係你望翻條中線呢，你會見到呢條中線係啱啱好劏開咗好多一啲頂底位嘅，係啦。咁你可以當佢一個下行震盪頂嚟做住先。咁同埋就算你話係咪頂底都好，係咪下行震盪都好啦，其實最終其實你都係望嗰段動能夠唔夠勁嘅啫。如果你個價格嚟到呢啲位，但係佢彈落嚟嗰下個動能都唔勁，又冇乜大陰燭，又或者可能好多震住落啊嗰啲嘅話，其實你都唔會試嘅。咁所以其實講到尾，其實最後都係要睇翻嗰段動能夠唔夠勁咯。咁呢度明顯打咗個雙頂之後，跟住就呢一個唔係618啦。咁但係呢度你明顯見到一個發力位，有支大陽燭打上去之後呢，跟住連續四支陰燭打翻落嚟，係啦。咁你可以喺呢啲位掛盤啦。如果要試嘅話，
咁就因為震盪啦，同埋你見到佢呢啲上嚟嘅動能都唔弱啦，咁啊都係倉位管理啦，去翻前底呢啲可能要減下倉啦。咁呢個目標你可以望翻呢一個行震盪底部嘅，係啦，又或者逐關咁樣睇啦。咁最後佢又嚟到呢個 trend line 係啦，因為你會見到呢度啱啱好1、2、3點可以間到嘅。咁本身你可以當呢一個震盪呢係一個收窄三角又得，或者行震盪都得，係啦。咁但係其實都冇關係嘅，因為收窄三角同埋行震盪呢，其實佢都係一個震盪嚟嘅啫。係啦，咁最緊要睇翻你要做倉位管理嘅位置咯。即係譬如可能你見到呢條 channel 嘅咁嘅價格嚟到呢啲範圍，可能你咪如果有倉位嘅話，你咪再食啲咯。你唔一定要嚟到呢度你先減倉噶嘛。係啊，你要睇翻個動能變化。就算你可能呢度咁樣插落嚟，你呢度冇減倉嘅，咁之後佢都要突然間大力抽翻上去，將你呢一個5分鐘圖嘅跌段收復咗大半嘅話呢，其實呢啲你都可能要減倉嘅。係啦，就算你唔減啊，咁你升穿翻呢一個下跌結構，你都係要減噶啦。係啦，你冇理由睇住佢打翻你個保本嘅，因為你仲爭少少就到你個目標噶嘛。咁所以你唔會俾佢上翻去打你個保本咯。你可能上翻去破下跌結構，或者可能將一個明顯嘅跌段收復咗大半嘅話呢，咁呢啲可能你都要做一個倉位管理嘅。係啦。咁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下個禮拜重複一次啦。咁下個禮拜就會傾向喺睇呢一個範圍做一個震盪啦。咁啊喺震盪頂底範圍出手。咁我會傾向喺黑線呢一個4163、4164呢啲位啦。咁啊等下睇下有冇機會嘅。咁雖然呢度而家有條 channel line 啦，但係如果呢一度出動能反彈嘅話呢，而動能亦都唔係話太明顯呢，就未必會試嘅。因為個比較近少少嘅阻力呢，4217呢個位呢。係啦，就喺度噶啦。咁個價格可能嚟到呢啲位嚟做倉嘅話呢，咁啊有機會個盈虧比唔係咁理想，係啦。咁所以就未必會喺呢個斜線呢啲位做嘅。咁啊最好等翻嚟呢啲位，又或者假如佢真係抽翻上去嘅話呢，咁啊去翻呢一個黑線範圍，係啦，呢啲位去報咯，睇下有冇向下嘅嘢做。咁啊暫時我就會傾向睇呢一個範圍做一個震盪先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今個禮拜咁多啦。咁有咩期貨指數股票想留意個走勢，或想了解個走勢，或者想睇下有冇嚟緊有冇啲咩機會嘅話呢，咁可以去翻洞悉市場規律嗰邊留言翻嘅。咁啊，係咁多，多謝晒各位，拜拜。